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祝大家嚟緊呢一年替自己畫出彩虹啊！嗱，我唔係喺度專噏嘅，我真係有幅相俾你睇下嘅。咁啊，呢一張咧就喺九龍公園朝頭早影噶。咁有位花農喺度，OK 淋草啦，係咪？喺佢角度咧，佢見唔到個彩虹嘅。但喺我呢邊咧，我就啱啱撞啱個太陽嘅角度咧，俾我見到呢樣嘢。咁啊，但係身為攝影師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嚟緊呢年就唔知我哋可唔可以再自由走出去影相啊？咪咁，我又點樣可以畫出彩虹咧？係咪？咁啊，我希望大家分享，即係有啲嘢其實我哋可以做嘅。咁第一件事要做咧，就由自己開始。點樣啊？我哋要爭取主動咯。嗱，喺呢幅相咧，試完咧就咁嘅。某一朝咧就我去九龍公園，其實我成日去九龍公園，你甚至可以話我係困咗喺九龍公園裏邊啊！喂，咁咧我見到佢呢個淋啲草喺度，哇！嗰啲耶穌光咧走晒出嚟。咁第一刻我影佢，我冇得到佢同意嘅，因為嗰一刻好重要。但係某程度上，我係會尊重我嘅被攝者嘅，所以咧我就會等佢做完功夫，做完呢度呢啲淋水之後咧，我埋去咧就俾佢睇一幅相，即係話我係願意俾對方嘅權利咧，係叫我刪除幅相嘅。Anyway， 我哋睇下呢幅相先啊。呢幅相其實好差嘅，最差係咩咧？就係嗰人興上面咧生咗棵樹嘅，我睇落去好硬硬，好成個唔知乜嘢插咗喺頭上邊咁樣。咁佢完咗之後咧，我就走埋啦，我話大哥啊，你幅相好靚好靚㗎嘛，係咁讚佢啦，明唔明啊？然後咧，佢未回答我任何嘢之前咧，我即刻就十萬次多謝佢，即係希望佢唔會好人到咧唔好意思叫我 delete 呢幅相啦，係咪？咁啊睇完幅相真係好開心喎 ，OK， 咁所以咧同個被攝者之間個關係咧建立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進一步咧 OK 同佢影相。點樣進一步啊？譬如更加近啦，係咪？又譬如你個構圖會好過上一幅啦。嗱，起碼喺呢幅上面咧，個花籠後邊係個噴水嚟嘅，咁所以冇嘢插住佢嘅頭啦，係咪？咁佢噴水上隔離咧喺右方咧繼續係有啲閃電般嘅耶穌光啦，而且再出現埋後邊另外一位 OK 清潔工人喺度。成個畫面我好感動，因為嗰刻咧好似佢哋跳緊舞咁啊喺舞台上。嗱，但係你又無可否認係咪啊？即係呢啲地方咧去咗好多次，即係我日日去嘅。咁所以好似好悶咁咯。咁所以身為攝影師有一樣嘢可以做啊，就係改變自己嘅目光啦。點樣改變啊？譬如喺呢度，我將佢改咗黑白咧，叮！佢突然間就帶咗我去另外一個世界度，再唔係之前嗰個。咁呢個黑白世界咧 ，alright， 好神奇喎！你睇下，連下邊地下嗰撇草咧都靚啲喎，好似搽晒 gel 咁啊！即係我對呢啲好敏感，我成日都即係喺我眼中咧，其實佢哋係我啲頭髮嚟嘅 ，OK， 即係原本你應該生喺我頭上面 OK。嗱，呢個黑白世界裏邊咧，你睇下一棵光頭樹啦 ，OK， 淨係得樹枝嘅。就好似變咗一件 fur 咁靚嘅，OK， 好得意嘅。所以你轉咗目光之後咧，突然間咧，你會發現一個新世界。呢個第一。好啦，咁你既然夠膽改變埋自己目光啦，不如再去盡啲咯嘛，就將自己嘅幻想、將自己嘅追求咧攞埋出嚟。呢個係個尖沙咀好繁忙城市裏邊一個公園嚟嘅，所以其實係好嘈嘅。我咧，所以就幻想啦，自己咧迷失咗一個樹林裏邊，咁啊通過呢個幻想，然後我就揾一啲證據翻嚟。所以你睇下嗱，我會揀一啲地方嗱，你唔好影咁闊喎，影咁闊咧，你會見到晒 OK 嗰啲位啊，你會見到啲掃把，見到垃圾桶咯喎，影窄些少。咁咧喺呢個咁窄嘅角度裏邊咧，你會突然間咧見到個樹林 OK， 咁咧佢有個空間，棵樹後邊咧留意啊，係繼續有空間跟住去嘅。又或者睇下呢度，唔可以影多啲㗎，因為下邊就個噴水池嚟㗎啦 OK， 又穿晒崩㗎啦 OK。咁但係一棵樹 OK， 啲樹葉 OK， 然後樹與樹之間 OK 有個空間，咁所以你見咗係另外一個新世界。譬如呢度用個高角度去睇啦。我就好似發覺，仲好似有幾個類似我呢咁人，突然間呢個樹林咧走咗出嚟咯 ，OK。但係出咗嚟之後，好似迷失咗方向咁，所以最後都翻返去樹林嗰度咯。
翻返去樹林裏邊咧，哇！一浸一浸嗰啲樹喺度，你直情係你唔知自己去咗邊嘅，係咪？但係你又唔會去驚嘅，你唔會去驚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一陣我話俾你聽啊！咁睇下啦，再嚟最後呢幅呢個嚟啊，係咪？咁呢個唔可以影得太多㗎，因為側邊咧就已經係樓梯嚟㗎啦，OK，有穿崩㗎啦，喂。咁所以你淨係其中一樣嘅收窄角度，你有幻想技巧上面咧，第一收窄你嘅角度，唔使要望咁闊嘅，集中少少嘢。咁突然間咧咁少嘢咧，對你嚟講咧個空間就可以好闊㗎。嗱，如果你比較下啦，喺公園裏邊咧，其實人類咧就有好多建築喎，咁佢有好多條線條喺度咩？好似呢度咁啦。咁但係樹林裏邊咧，黑咪掹裏邊咧，大自然咧都會話俾佢聽，佢一樣好性感嘅線條出現嘅喎。我成日中意咧就影啲葉啦，係咪？咁呢啲係啲應該係茶花嗰啲葉嚟㗎。OK， 你睇下佢屈嚟屈去好性感，對我嚟講。但係呢個線條嘅出現咧，其實就因為啲葉上面咧啲光澤 OK 展現出嚟，所以喺黑咪掹嘅世界裏邊咧，記住其實係只會令你更容易咧揾到啲光澤嘅。似唔似一條條一卷卷嘅絲帶喺呢度啊？嗱，所以黑白世界咧就有呢樣嘅好處啦。如果你迷失嘅話，你仲唔使驚喎，嗰度好多貓喎。咁啲貓咧好似咁樣行過咧，佢會擰個頭問你有冇迷失路喎，所以你有路都唔驚㗎，好開心係咪？咁所以如果你翻去哇呢個現實嘅彩色世界裏邊咧，係啊好多顏色啊，係咪？但係你有冇覺得有點乏味啦？尤其是喺呢幅相裏邊咧，冇一個主題顏色啊，所以基本上咧即係一種失敗之作嚟嘅。嗱，睇下咯，我哋要主動，我哋要改變目光，我哋仲要點啊？攞自己嘅幻想，攞自己追求出嚟，係咪？唔夠㗎，仲要得一樣嘢，即係身為攝影師，做一項絕招就係我哋要相信奇蹟會出現嘅。哇！呢度係九龍公園嗰個噴水池嚟㗎，似唔似 OK 個上天 OK 派啲天使落嚟之前嗰下 ？Alright， 嗱咁其實咧啲光係點咧？就唔係喺個太陽光咧，就唔係喺左邊射嚟嘅。呢個係下晝3、4點，個太陽光其實喺右邊射過嚟。咁射過嚟咧，就射咗去個公園出邊嗰啲大廈度。咁啲大廈嘅玻璃幕牆咧，就將啲光咧反射翻過嚟，就穿過啲樹頂，然後咧就落翻去噴水池度。但係咁樣你都睇唔到嗰啲耶穌光嘅噃，仲要配合多另外一個奇蹟。就係咧，突然間咧有陣風咧，好大風就吹啦。咁所以佢將噴水池落翻落嚟嗰啲水花咧，就吹咗去左邊。咁所以嗰啲水花咧就同嗰啲耶穌光咧接合一齊，咁就令到你見到一條一條呢啲線。所以如果你再影近啲咧，你係仲更加 OK 覺得嗰種神聖化係咪？所以喺呢度咧，直情好似人生一個序幕咁。佢打埋燈，佢其實就叫你嗱，唔使個個都係主角嚟嘅。Alright，個上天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最後咧，我就見到一對男女喎。咁咧，佢哋一步一步咁樣行上個樓梯度。咁啊睇落去咧，佢哋個背影咧就話俾我聽，佢兩個一齊其實係行過漫漫長路。但係而家咧喺佢前面咧，原來係別有洞天咁啊 ！Alright， 所以我喺呢度再祝大家就好似呢兩位戀人一樣，步步高升 ，OK， 然後去發現自己嘅新境界啊！仲有一件事未做啊，歡迎大家嚟臨姚宗賢文化館特備節目《一機一鏡繽紛樂》，拜拜。